即係鼓勵就鼓勵啦，你就要演一段咁樣 improv， 演藝嗰啲叫做 improv， 即興發揮。就我覺得你做唔到，我覺得你做唔到。演完一輪咧，就旁白就講翻個主旨就係，就算你偶像覺得做唔到，都做到犀利。我哋俾掌聲，姜濤即興發揮。講真，真係要追問，即係傾偈就還傾偈啦。諗到咁多主意，即係你都算係多鬼主意諗法橋王啦。咁但係你又啱啱宣布即係下半年音樂嘅作品上會稍為沉澱啦。咁其實都有迴響啊嘛，即係大家知道嘅時候，又會有好多諗法啦。你嘅感受又係點？即係你又會而家真係有個正式嘅途徑，近距離可以同大家分享嗰個感受。感受，其實就好似我直播入邊講咁樣，即係可能會有好多人會有好多嘅唔同嘅諗法啊，即係猜疑。但係其實好純粹，即係當你嘅人生，你哋覺得需要停落嚟休息下嘅時候，其實你咪停落嚟休息下咯。其實成日都覺得，其實唔一定喺工作上，即係真係任何嘅嘢，其實你只要覺得你真係有啲攰，你就停落嚟休息下。但係都係為咗行更遠嘅路啫嘛。即係我都相信我呢一個停唔係停，呢一個停反而係我會繼續行。所以我都知道你哋係會相信我做到嘅，所以我唔會問你哋相唔相信，即係我自己知。係咯，即係但唔好去驚做任何 decision， 可能喺你哋人生入邊做一啲好重大決定嘅時候，當然要三思啦，但係唔好去害怕改變，即係改變係一件好難嘅事情，真係，即係改變係一個成長係一個好痛嘅一件事。脫離自己舒適圈都係有好多恐懼嘅一件事，但係千祈唔好去驚，即係真係第一步係最難。我當初宣布呢個決定嘅時候，都係大家聽到黐線，但係呢個就係我，即係呢個係我想做嘅嘢，我想完全跟隨自己個心去做自己想做嘅嘢。我相信你哋，希望你哋話俾你哋身邊或者下一代聽，即係跟隨自己心入邊做嘅嘢，咁你哋嘅人生先至唔會難過。係啦，就係咁啦。OK，我哋都會。